I do appreciate there's an intensity of anxiety and a lot of rhetoric that is thrown around that is not nuanced. And I don't know that the president himself is aiding and abetting in finding some common ground here. He uses some pretty extreme language, which I think kind of chills the conversation and chills, I think, our capacity to sort of find some common ground on legitimate concerns around border security and thoughtful and comprehensive strategies to get the best and the brightest from around the world. Well, I think there's a right way and a wrong way to get into the country, and I don't think these people are being picked up that are here legally. And if they are here legally, then they don't have anything to worry about. If they came in illegally, not at a point of entry, then they are subject to being removed. That in and of itself is a crime.好，第二節嘅離地縱橫，大家好，我係主持 Titus 嘅。我哋今日嘅嘉賓咧，繼續係呢個洛杉磯香港論壇嘅發言人 Charles 同埋呢一個港交聯會長兼前政治學講師 Andy 嘅兩位好。大家好 ，Hello。係啦，咁啊啱啱開始嘅時候，我出咗段短片啦，即係我最近都自己工作上都寫唔少同呢一個洛杉磯示威有啲關係嘅嘢，唔 search 我都唔知原來加州州長紐森係精彩到有個 podcast 嘅 ，OK 嚇，即係仲要係成日都同即係唔同嘅人，例如我今次呢集就揾到嗰集就係同 Dr. Phil 啦，即係對話嘅，老實講句嚇，即係大家啲意見唔一定一樣㗎。都幾精彩嘅，除嗱當然重點就梗係唔係講緊紐森個 podcast， 我哋自己都係一個 podcast 嘅 ，OK。咁我當然要問嘅一個問題就係話，嗱成個示威就係喺度處理緊美國移民及海關執法部局係點樣處理啲非法移民啦，咁 something like that 啦。點解美國有咁多非法移民嘅？仲有 by the way， 我哋頭先傾偈嘅時候先講我哋通常加拿大通常都會叫migrant illegal migrants something like that 嘅啫嘛。即係但係喺美國咧，個 term 係叫 alien 咯，即係好似外星人咁樣樣。然之後咧就去到美國就然之後入咗美國籍就終於做咗地球人啦 something like that。咁然之後咧美國好多啲即係職業聯盟嗰啲 something like that， 最後個冠軍都係叫 World Champion， 唔係 Champion of the United States 咁 something like that 嗰啲咁嘅嘢喎，即係好鬼大喎咁嘅樣。即係翻返嚟個問題就係美國咁多非法移民，點解會有咁多？同埋美國嘅非法移民點定義啊之類咧？呢啲咁嘅問題咧，其實我諗咧，我首先講啦，即係非法移民啊、非法入境啊，其實非法入境呢個咧就係香港嘅 term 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多數人嚟香港係即係非法，即係你真係游水過嚟啊，咁就叫非法入境咁樣。咁但係美國咧，其實就我哋有幾個唔同嘅方法，有啲人就講 illegal immigrant， 睇下你左派定右派啦。咁另外一邊咧就會講係叫無證移民啊，undocumented immigrant 或者 undocumented resident 啊咁樣。咁就點解咁多？其實咧就由美國立國到一直咧，其實都有呢個問題嘅啦。因為咧美國始終咧嗰個人口咧係support 唔到佢嗰個 workforce， 即係嗰個 workforce 咧通常個要求咧就係比人口所以可以供應咧係較多，即係咁所以咧就從建國開始咧一路都係有呢一個需要喺另外一啲地方去請人嚟，咁所以開頭就有黑奴啦，咁冇咗黑奴之後咧，就開始有啲所謂叫 migrant 啊，咁嗰啲 migrant 就會係由其他地方嚟，咁嚟咗咧就居留，咁當然美國開頭咧就係冇呢個特定嘅移民政策嘅，即係你嚟到咁樣，咁跟住直下就會變咗做美國居民。咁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亦都有法例係做一個調整嘅，即係佢有一個叫 registration date。咁最後一次調整嘅 registration date 咧就係1986年，咁嗰個所謂 registration date 咧就褪去1972年，即係話咧，如果你喺1972年之前係抵達美國嘅話咧，咁你咧就可以即係用呢一個方法咧，就係可以登記成為呢個美國公民咁樣嘅。咁自從1986年之後就冇改過啦，即係個 cut off 就係1972年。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因為農業嗰個需求咧，永遠都係即係請唔夠人啦。咁所以就成日都會有啲人嚟。咁而好多嗰啲 farm 咧，其實都冇所謂嘅，因為佢真係要請人去摘。
摘唔同嘅農作物啦。咁即係嘢有證無證，佢唔理你，總言之你做得嘢，佢都要請啦。因為你話即係好多人話，喂，有佢搶晒我啲工咁，喂，咁個問題就係真係冇人肯做嘛。即係美國嘅公民又唔肯做呢啲工，咁然後喺其他地方嚟嘅人肯做呢啲工，咁佢當然無人歡迎啦。咁所以一向都係有呢個情況嘅。咁但係咧要睇近代咧，我覺得最大嘅轉捩點咧就係1986年，因為1986年嘅時候咧，當時嘅列根政府咧就係同呢個國會咧就係達成咗一個 Immigration Reform and Control Act 啦。咁嗰個 act 咧就係有做咗3個修訂嘅，一個修訂就係佢將嗰個registration day 由1948年褪到1972年，咁於是嗰度咧又多咗6萬幾個移民啦。咁但係咧最大嗰方面咧就係修改咗另外2個嘅方案，咁就係令到咧有接近300萬嘅美國無證居民咧係可以係變咗做呢個美國嘅永久居民，咁然後咧就係有個 path 去 citizenship 咁樣嘅。咁就係嗰一次之後咧就冇再做呢樣嘢啦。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做咗呢一樣嘢，我覺得咧就係令到好多世界各地其他人咧就認為咧美國始終咧會再做一次咁樣嘅特赦。咁於是咧就一路自此之後咧，雖然嗰個 Immigration Reform and Control Act 咧，亦都講咗執法啊，同埋咧以後咧就係由1986年開始咧，就係如果有任何嘅 employer 係請一啲無證居民去做嘢咧，咁嗰啲 employer 咧，亦都係需要受到法律嘅制裁，即係佢哋係要被罰㗎，可能要罰款啊等等嘅嘢嘅。咁但係咧阻止唔到更加多嘅人湧入美國，咁去到而家咧就係總共有1300萬嘅無證居民。嗱，嗰1300萬嘅無證居民裏邊咧，其實咧差唔多任何國籍都有嘅，香港人都有嚇。最近一篇紐約時報報導咧，就係講咗一個係住喺美國中部嘅香港人咧，其實係無證嘅。咁啊，台灣人都有喎，因為最近掃蕩咧，我哋都聽到咧啲新聞咧係有拉到台灣人。咁你即係好多人就會話啊，有冇搞錯啊？台灣人都有啊，日本人都有。即係乜人都有嘅，裏邊咧大概咧1/3咧係墨西哥裔，有大部分咧有大概我諗一半度咧係屬於中美洲、南美洲湧入嚟嘅人啦，咁另外咧大概1/7咧係呢個亞裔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就呢一度咧其實就係而家嗰個 big picture 啦。咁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好多人就話，喂，咁其實主要湧入嚟係因為邊境守得唔好啦，咁樣啲人就咁行過嚟啊，咩推個閘啊，咁樣行入嚟啊。其實咧講真嗰句，行入嚟咧係好辛苦嘅，因為咧墨西哥嘅北部咧係沙漠嚟嘅，美國嘅南部咧亦都係沙漠嚟嘅，而呢個沙漠咧係唔少嘢嘅，因為夏天咧真係好熱嘅，夏天咧係40幾50度嘅，即係你行得到咧，其實咧你唔中暑或者乾死變咗乾屍咁攤咗喺嗰個沙漠度咧，其實你已經非常之好彩嘅啦，你仲要可能有俾毒蛇咬啊等等嘅嘢啊，咁同埋咧即係真係非常之危險。咁其實大部分嘅無證居民咧就唔係非法入境，佢哋咧其實係合法入境，只不過係逾期居留嘅啫。咁呢個咧就係其實係一個最大嘅問題，即係美國出咗例如你旅遊簽證啊，又或者係其他唔同嘅簽證啊，有啲咧係直情係嚟呢度嘅留學生，讀完之後揾唔到工，但係又唔想翻屋企，就於是就變咗喺美國逾期居留。咁咧美國政府咧其實對逾期居留咧都有一個非常之嚴謹嘅限制嘅，就係話如果你係逾期居留，而第二日咧你再申請呢個移民咧，其實係一件好艱巨嘅事嚇。如果俾佢捉到，然後遣返咧，10年內咧係唔可以再入境美國嘅。咁所以其實嗰個懲罰嘅程度咧係幾高嘅。但係咁樣都阻止唔到，因為咧好多人咧其實嚟都有佢嘅原因。佢覺得咧係美國係可以作出一個保護啦，或者一個經濟較好啦。咁我無疑咧係裏邊咧有相當一堆咧係所謂叫經濟嘅移民嚇，佢哋想離開係因為覺得咧美國嗰個生活較好。咁但係咧亦都有好多人咧其實係唔係淨係經濟問題，可能係
佢自己所住嘅地方係有一個好嚴重嘅暴力問題，佢真係要走。咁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有佢自己唔同嘅 story 啦。咁即係我覺得咧就係可以用一個原因而去籠統咁樣講晒所有呢1300萬人嘅故事啦。加拿大嘅 situation， 你覺得可唔可以作為一個比較咧 ，Andy？我諗嗰個背景有啲分別，就係即係加拿大就真係人口比較少啦。你到而家雖然即係曾經過去幾年係大開中門咁樣，都係而家都係講4000萬人口。咁但係其實加拿大即係成個咁大嘅一個國家，嗰個即係地理上其實仲有好多地方其實係冇人嘅。咁係，其實呢個位可能會同美國有啲相似，就係佢需要移民嘅本身就咁，但係嗰個狀態就係我諗你見到美國咧就係即係佢真係有咁大經濟體，有到處都有機會。咁你入咗嚟之後咧，你無證咧都係有辦法可以生存到嘅，有好多嘅窿罅罅可以有揾到食，揾到工做。然之後就會可能諗就係咁啊，喺度落地生根，生埋下一代至少係美國公民啦。你冇得突然間掟走我喺度出世嘅子孫噶嘛，係咪？咁於是就會有好多咁嘅人咧，真係即係你話鋌而走險又好咩都好啦，總之佢就係留喺美國。咁但係喺加拿大嘅話，我諗個情況有啲分別，就係你咁樣留喺度嘅話咧，其實嗰個揾到各種工作機會等等嘢其實唔係咁多嘅。咁呢個我諗都有部分係在於即係加拿大你講緊農業咁樣。咁係咪真係咁多嘅農業生產咧？如果相對美國嘅話，一定係冇咁多，因為美國即係嗰個緯度比較南啲。咁你生產嚟話 OK， 你依家其中一樣嘢就係依家出緊士多啤梨係咪？呢樣嘢係一個真係一定要手摘嘅嘢嚟嘅。你揾機器摘係撞粒晒咁就玩完噶啦。一撞就嗰粒嘢就變 jam 噶啦 ，OK， 跟住就壞噶啦。咁但係加拿大有幾多咁樣要咁樣生產法嘅嘢咧？就唔會嘅，即係本身人手根本就一定係唔夠嘅情況之下咧，一定係一啲即係機器會可以收割得到嘅嘢。咁你成個經濟體，於是你能夠做一啲咁樣嘅位置嘅時候，係比較困難嘅。即係你亦都唔會喺美國都唔會見到話有例如話非法移民走去做礦工咁樣，我諗都比較少見，因為可能呢類咁嘅工作雖然好危險，但係而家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即係因為佢工作危險嘅關係，所以受得比較即係嚴謹嘅，可能要有啲 training 啊之類嘅嘢。咁你即係加拿大當然有好多礦啊等等啊伐木啊等等嘅嘢，咁係咪可以容納到呢啲咁嘅非法移民人口咧？咁其實都唔見得係可以。你喺加拿大伐木基本上應該冇記錯，應該要攞牌嘅，即係成件事你根本連做餐廳都要攞牌啦。所以個經濟體嘅嗰個狀態係好難做。即係我諗其實攞牌係一樣嘢，但係攞牌之中嗰樣個牌照嗰樣嘢可唔可以執行得到？可唔可以 monitor 得到？而家美國嗰個狀態有一樣嘢就係 monitor 唔到，咁即係我請紮人嚟摘士多啤梨，摘完就走咯。嗰紮人甚至喺美國係有聽過呢啲咁嘅故事，就係有一大紮嘅勞工，佢唔係諗住嚟樓梯嘅，佢就係嗰個摘士多啤梨貴，或者摘冇啲農作物貴，就走入嚟就做完之後即刻就收咗 cash， 跟住就翻去墨西哥噶啦。係啊 ，OK 係好多啲咁嘅故事嘅喺美國。係啊，我覺得一個好大分別咧，係加拿大嗰個社會保障嘅制度咧，同埋嗰個保護傘咧，係比呢個美國係多好多嘅。例如你醫療啊，或者即係冇嘢做啊，對啲保險啊，或者有好多福利咧，係你真係要係有一個 legal status 先可以攞。而你冇個 legal status 嘅時候咧，好多嘢咧變咗好唔方便。但係美國嗰個保護傘咧，其實細好多嘅。因為例如淨係你睇醫療保險方面啦，醫療保險係你自己俾嘅，咁你亦都可以選擇唔俾。咁你唔俾你病，咁你咪自己俾錢去睇醫生咯。咁你俾錢去睇醫生，係可能係貴啲，咁但係始終你有個辦法去做呢一樣嘢。但係你如果喺
加拿大你係冇保險嘅話，咁你即係你如果唔係呢個永久居民或者係即係合法嘅居民嘅話，你係冇嗰個 access， 你係入唔到嗰個醫療保險嘅體系嘅。咁所以淨係呢一樣嘢，即係咁簡單嚟講，就喺加拿大，如果你係一個無證嘅居民，其實生活上係可能真係相對比美國咧係困難咗嘅，就係因為加拿大嗰個社會保障嘅分別。仲有一個天氣問題咧，加拿大咁凍喎，你有幾多人可以喺加拿大可以真係露宿而唔即係識得嗰啲辦法唔凍死嘅咧？其實容納得到嘅空間亦都係好少嘅。咁另一個問題其實可能就係話，會唔會其實美國就係因為成1300萬無證居民、非法移民或 whatever， 佢哋會唔會其實已經對美國嘅經濟造成一定嘅貢獻，或者甚至我聽講話佢哋會交稅添嘅，好似話。即係我好難想像加拿大你一個無證嘅居民，你唔係一個有正式 status 身份嘅人，係可以向政府交稅。OK， 佢至少係一個永久居民先啦，第一件事。但係喺美國係會發生呢樣嘢嘅，係嘛？係啊，美國嘅無證居民咧係可以交稅嘅。咁交稅咧有兩種嘅唔同嘅方法。嗱，總言之，佢哋做嘢嘅話咧。咁老闆要出糧啦，咁老闆要出糧嘅話，其實嗰啲嘢全部要報稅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因為老闆出糧要報稅咧，咁所以嗰啲無證居民咧，其實都係要交稅嘅。咁佢哋交稅咧，其實有兩個渠道嘅，一個咧就係借人哋嗰個SSN number、Social Security number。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可以攞一個叫做好似 EIN 咁樣嘅，即係一個 identification number，我嚟做交稅嘅用途。咁稅局咧就唔鬼理你究竟係唔係合法居留定係非法居留，佢總言之有錢收佢就袋㗎啦。咁但係點解會做呢一樣嘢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因為咧，佢哋亦都係期望咧有一日佢哋係有一個機會係可以成為呢個合法居民。即係可以變成永久居民啦，或者係甚至成為呢個公民咁樣。咁就如果你係做呢個咁嘅 process 嘅時候咧，其實咧其中一樣最緊要嘅嘢咧，而呢個咧你去 interview 嘅時候咧，佢都會問你嘅，就係話你有冇交稅。咁咧就如果你冇交稅咧，就係唔得嘅。咁佢咧其實係可能咧，你入紙嘅時候咧，佢都要你咧係提交過去4年或者以上咧嘅報稅表，咁係足以證明到咧你係做嘢，你亦都係有合法咁樣咧，係交稅啦，係即係 contribute 翻去俾美國嘅庫房。咁所以咧，好多人咧係會即係佢做嘢咧，亦都係會交稅。咁我哋都睇到咧，即係有一個 article 就講啦，呢個就真係比較好笑嘅，就係喺呢個payroll， 即係呢個呢個稅局嘅稅收方面咧，佢哋係有10幾萬個139211個SSN number 咧，嗰啲人咧係應該係超過100歲嘅。咁但係咧嗰10幾萬人咧係每年咧都有交稅嘅喎。交8點交個稅啦，85億元，8點嗰邊係唔少嘅稅項。你諗下，有13萬個100歲以上嘅人係總共係交咗85億嘅稅，咁即係好明顯嗰啲咧，其實就係有人借咗佢哋嗰個 SSN number 咧，係做交稅嘅用途。咁其實大部分人咧都係奉公守法嘅，咁佢哋交稅其實都係希望買個希望，咁希望有一日佢哋係有好多唔同原因嘅。佢哋可以成為呢個永久居民嘅，例如佢哋結婚啦，又或者係有第二啲，亦都有第二啲渠道。例如，如果佢哋係作為一個 witness of 一個罪案嘅話，而美國政府係需要佢哋做 witness 嘅話咧，佢哋係有一個保護，而嗰個保護咧亦都可以令到佢哋咧成為呢個合法居民等等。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渠道咧係會發生。咁所以佢哋就唔知幾時會發生，但係如果發生嘅話，至少佢哋係可以 show 到佢哋過去嗰幾年咧係有交稅嘅。嗱，於是我諗我最後一個問題，呢一節最後一個問題，我諗我會問嘅問題就係話，點解會嚟到而家呢一刻，
阿 Donald Trump 上咗台，先突然間話要將嗰啲無證居民嚟個趕盡殺絕咁樣嗰隻，好大規模嘅喎，仲要係有時我甚至睇到 thread， 我唔敢講係咪事實，但我睇到有啲 thread 就係甚至有啲其實都唔係無證嘅，都會被佢拘捕，something like that嗰啲咁嘅嘢。發生咩事呢？點解嚟到呢個時候忽然間又要拘捕咁多人咁樣嗰隻呢？會唔會係例如 quota 之類嗰啲咁嘅問題？嗱，其實無證居民嘅問題咧，已經係經過好多個唔同嘅選舉都發生㗎啦。即係我基本上我喺美國住咗咁耐，每一次總統大選咧，呢個都係主打議題之一嚟嘅。咁然後主打咗嗰幾個月之後咧，跟住到總統就職咗之後咧，跟住件事就唔知點解係唔見咗嘅。即係你無論係共和黨又好，民主黨又好，咁然後到下一次大選咧又炒翻出嚟，咁啊基本上次次都係咁樣。咁啊，我覺得特朗普嘅特點咧就係佢將所有呢啲咁嘅爭拗點，即係其實點解唔發生咧？其實主要就係因為基本上冇個共識啊！你民主黨內部又好，共和黨內部又好，你跨黨又好，其實一路都係冇共識嘅，即係佢哋大家都係知道有呢個問題，大家亦都唔知有咩解決方法，然後大家又覺得如果解決唔到，我下次選舉又可以抄翻出嚟，咁於是咧就大家繼續利用呢個就拉各自嘅選票，咁啊大家都覺得好似好 happy 咁樣啦。咁我諗特朗普嘅特點咧就係佢將呢啲所有嘅大家都解決唔到嘅議題，咁佢就攞出嚟，佢就覺得自己好威，即係覺得係一定解決得到。咁同埋咧就係好明顯佢自己嗰個內閣入邊 Stephen Miller 係主打呢個移民啊等等嘅嘢，咁佢係一個好反移民嘅國員啦。咁佢嘅焦點就係其實係想將所有嘅非白人嘅移民就趕盡殺絕咁樣。咁所以而家咧就搞到咁樣。咁當然啦，佢哋又話特朗普又話佢要趕走唔知第一年要趕走100萬嘅無證移民咁樣。咁啊，你諗下，如果要趕走100萬嘅話，即係每日唔少噶嘛，每日要幾萬嘅喎。咁淨係同埋你頭先講完1300萬無證移民喎，咁即係換過嚟講，差唔多係接近1成喎。但係個問題係你要 identify 到嗰啲人係無證先啊嘛，因為依家個最大問題係呢千幾萬人，呢個佢應該咁講，呢1300萬人其實都係估算出嚟嘅一個結果嚟嘅啫。係啦，嗱，其實咧佢就做咗好幾樣嘢嘅，但係如果幾樣嘢咧，其實都係針對唔到佢要打擊嗰一堆就係有罪有案底啦，同埋有企圖犯罪意圖嘅人，因為咧佢而家佢做嘅嘢咧就係話佢叫啲無證人登記。佢叫啲無證人咧，如果你想自己走嘅話，我可以俾免費機票你，同埋俾多1000蚊你走咁樣。咁其實嗰堆全部咧都係嗰啲即係都叫合法嘅，即係叫守法嘅人。而冇打，即係其實一路都打擊唔到嘅咧，就係嗰啲係即係有嚴重罪行嘅人。咁但係佢始終 set 咗 quota 啦。咁佢話 set 咗 quota。咁有咩辦法可以做咧？咁唯一嘅辦法咧就係即係佢 set 咗 quota， 咁然後啲 ICE 各個地方嘅 agent 就話收到 quota 啊，我今日可能每日咧要逮捕幾多個，我先可以 make 到個 quota。咁於是佢就冇理啦，佢就總言之見到邊啲容易，即係叫變咗簡易啊，揀啲容易嘅嚟做。咁就總言之知道有登記地址啊，有晒個人資料嗰啲，佢就走去拉，因為嗰啲最容易搞掂啊嘛。即係你要搣quota好容易啫，你咪走去file度啊，呢個file啊，呢個人俾晒資料我話正，咁啊走去拉。咁於是就拉咗好多呢啲咁樣。咁然後咧到真係拉嘅時候咧，佢話唔緊要啊，拉多幾件，因為咁啱見到嗰啲都似樣啦，拉埋先啦。咁其實個問題咧就係因為你拉咗之後咧，嗰個數字咧就可以上報啦。咁你上報出嚟登記，即係跟住你加埋，到年尾公佈嗰個數字咪好大咯。你唔好理佢拉嗰啲係啱定錯，你唔好理佢住，拉咗先，因為最後嗰個數字好睇就得啦咁樣。咁其實而家個問題咧就係，即係其實係同好多公司一樣，就係個 boss 話我要你 make 到幾個 target，咁你下屬咪揾啲好多個唔同方法砌嚿數字出嚟咯。咁而家其實砌嗰個咧就砌咗嚿數字出嚟，咁但係受害嘅咧就係其實普通嘅民眾咯。越聽越似大躍進頃產萬畝，係啦，唔係頃產萬斤咁樣嗰隻，即係你一定要有萬斤咯。
即係我自己就身邊就冇人中招，但係我身邊有朋友嘅即係親人啊，或者係朋友咧，就係試過係真係有真係永久唔止永久居民，淨係公民都被拉，因為冇帶證件，你公民冇話你一定要揸一個聯邦 ID 噶嘛，咁啊無端端行下街咁，跟住就俾人拉咗去。咁又拉咗去就跟住又韞咗幾個鐘，跟住就要家人嚟拯救咯，即係家人嚟就話，喂，佢搞錯呢個公民嚟喎，咁樣跟住放翻佢咁樣。咁呢個係真係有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出現。meet quota， 我記得唔知邊個話俾我哋知，多倫多市境都有 quota 噶，超速嗰啲。所以而家好多相機啊，係，所以而家好多相機吓，你知市政府都唔係好多錢 ，honestly， 即係呢啲咁嘅 situation 吓。唉，我喺多倫多揸車都好小心，因為真係發覺條街都好似有架相機喺度。係啊，好多啊，近排係啊，多倫多市境要 meet quota 吓，即係可能仲恐怖過啲 ICE， 美國啲 ICE 都唔定。好嗱，咁啊，第二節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到第三節嘅時候呢，嗱都同 Donald Trump 有啲關係，但係呢個場景上咗嚟加拿大，咁啊話說呢，就啱啱新嚟嘅卡尼政府呢，新官上任3把火，係咁出新呢一個新嘅議案啦，咁但係其中有條議案咧就幾得人驚嘅，聽講話咧就係要配合呢個 Donald Trump 反呢個 fentanyl 啊等等之類啊非法移民嘅要求就推出嚟嘅，咁但係呢個保安國家安全嘅法例咧就好多漏洞，去到一個地步咧就可能威脅人權喎，究竟點威脅法咧？我哋下一節翻嚟同大家再傾過。